沙田區由80年代開始發展，呢度原本係鄉郊地方，隨住政府將沙田納入新市鎮發展計劃，沙田區越趨繁盛。儘管沙田區不斷蛻變，區內嘅古蹟文物、特色建築、自然風光仍得以保留。城門河除咗係沙田區嘅地標之一，亦係區內居民嘅休閒好去處。唔少區外人士更專程前嚟踩單車。區內另一個地標係沙田馬場，馬場中央嘅彭福公園亦係消閒嘅理想地方。園內環境舒適，棲息咗唔少雀鳥，好值得觀賞。沙田區除咗繁華嘅一面，仲有同大自然共融之處。馬鞍山係近年急速發展嘅新市鎮，同時係讓市民同大自然拉近距離嘅地方。獅子山係香港著名嘅山峰，好多行山愛好者中意沿住麥理浩徑行到山上觀賞馳名嘅獅子山。望夫石坐落於紅梅谷對上嘅小山崗，喺嗰度可以鳥瞰沙田全景。另一個可以飽覽沙田全景嘅地方就係火炭嘅獅子亭。呢個涼亭係參照中國傳統建築風格而興建嘅。沙田區亦有具中國傳統色彩嘅地方。車公廟係香港2級歷史建築，香火鼎盛。每逢年初3，吸引大批善信前來參拜，祈求新一年平安大吉。萬佛寺嘅風格同車公廟截然不同，瑰麗堂皇。寺內擺放咗超過12000尊佛像俾善信供奉。沙田曾大屋係區內保存得比較好嘅圍村之一，堡壘式建築別具氣派。香港中文大學嘅味園湖有一個中國傳統八角亭，另有荷花池同養德池、曲橋、拱橋同捷徑。沙田十景充分展現沙田區色彩繽紛、多姿多彩嘅一面，有賴沙田區議會一直為區內市民嘅福祉向政府提出意見。沙田區議會成立咗共28個專責嘅委員會及工作小組，集中處理有關民生福利及社區建設等事宜。沙田呢個多元化嘅城鄉共融社區，今後一定會繼續蓬勃發展。沙田社區既有傳統風貌，亦有創新嘅一面，和諧共存，兼收並蓄，充分體現全新沙田嘅精神。